好啦，咁收費方面又點呢？咁除咗先頭所講嘅第三種 rental unit 之外呢，所有 leasehold 或者話 loan and license 嗰啲咁嘅入住者呢，佢哋都要俾三種形式嘅錢嘅。咁第一種呢，就係話入住之前呢，佢哋就要俾嗰個物業嗰個市價啊，咁啊稱之為呢個 incoming contribution。咁啊，裏邊其實咧就係等於你去買賣一個樓宇差唔多，只不過咧你嗰個買賣樓宇嗰個錢咧就唔係真係買斷嗰間屋。咁呢個 incoming contribution 咧，當你退出嘅時候啦，你離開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還翻俾你嘅，但係就會扣起你一部分嘅錢啊。呢部分嘅錢咧就喺第三點嗰度講。好啦，咁當你咧用呢個市價買咗呢個入住權之後咧，咁第二點咧就係話每個月嗰個營運開支咧，你係要分擔嘅。好啦，去到若干時候你要退出嘅話咧，咁咧你先頭所俾嗰個入住費個 incoming contribution 咧就唔係全身而退嘅。一般嚟講咧就會每年咧就會扣起你幾個 percent。咁隨住你住嘅時間越長咧，佢扣減嘅費用就會越多。咁啊〜直至到咧 roughly 咧就會停喺30%至35%嘅。